点时事节目隆重登场，主持啤李哥，嘉宾主持客家佬，又翻嚟，翻嚟啦！做乜你戆捻鸠鸠咁样啊？系咩转转咗唔同咩嘛？唔系啊！屌你而家夜晚嚟噶嘛？夜晚夜晚，佢系咁样啦。系佢两张都戆鸠鸠啦。嗱，跟住一节咧，市场价格嘅消息由客家佬同大家报道。今天我哋主要咧就平均搜查嗰個菜嘅價格，當然啦，係啊，好緊要啊，因為而家通脹打邊爐嘛，係咪先？當然啦，如果再有時間嘅，我哋再了解下其他啲肉類啊、海鮮啊。今日暫時報錯嗰個菜先，好唔好？啊，黃菜一斤4.5至4.7，糖蒿8.3至8.4一斤，生菜3.9至3.8至3.9一斤啊！西洋菜正啊！呢輪我喺街市見到西洋菜咧打邊爐冇得頂，都係7.9一斤到啫啊！一般嚟講都唔算太貴，芥蘭8.6至7蚊，7蚊至8.6。另外油麥菜，油麥菜都 OK 噶啊！打邊爐冇得頂啊，都係4.1一斤。青白菜5.5至5.4一斤。菠菜7.1至7.4一斤啊，菜心啊，這個天時食菜心，正正啊冇得頂，都係7.3至7.4一斤。記住，以上價格係我哋搜羅大概新界幾個街市嘅平均嘅價錢，大家不妨參考一下。雖然而家晏咗少少，但你可以研究翻、平衡翻，聽日打邊爐。雖然都係唔係咁凍啊，其實實在仲有一張嘅，不過算啦，大家上網睇啦，因為大家而家都唔係嗰啲即係斤斤計較得咁緊要啦。喂，但係而家其實呢個天時食咩菜好啊？其實一定係西洋菜。嗯，如果係打邊爐啊、煲湯啊，係冇得頂嘅。如果純粹六個咧，一定係菜心噶啦。唔係西洋菜就始終佢滾腩湯都好食好飲。係啊，真係冇得頂。即係佢煲西洋菜，煲到啲菜黃曬，又有一種食法。嗱，點解呢個時間要揀西洋菜啦？嗱，嘥少少時間，我又講兩句啦。唔緊要啊，慢慢嘥啊，唔使俾錢嘅身體健康嘅嘢，因為而家講個季節一定係乾燥啊嘛，乾燥梗係肺，肺梗係燥噶啦，於是我哋選擇西洋菜。西洋菜煲湯其實好簡單嘅啫，你落一隻羅漢果，甚至乎想煲豬肺湯，加啲瘦肉已經係非常之好飲，又冇一定。嗯，哇！我而家睇住個時間咧，我哋要講嘅嘢咧，連屌你十分一都未講完。十分一，咁所以咪兩個絕節，兩個即係可能香港真係實在太多閪事啦。喂，大家想講下，不如播少少許志安，播少少片嚟聽下先。許志安，許志安啦，嗯，許志安。未更改，却因何分开？失去你，才明白未可舍弃。但始终祝福你，宁愿我这甜美，一丝丝、一点点销毁忆记，一丝丝、一点点。为一记，一丝丝、一点点销毁忆记，一幅幅、一声声又复燃起。怎么舍得你？任由我长断是死，恋一生杀一些不可一起，只一心等一天一月。
谢谢安仔，很开心你今天选了一首广东歌来唱给大家听。大家广东话听得懂吗？听得懂哈，喜欢吗？谢谢你，谢谢。我真的是对这首歌实在是不太了解，我也就没有听懂，而且我当时我在仔细看那个歌词，而且我想问一下，你为什么去想选择安排这样的歌曲？这首歌的歌名叫《怎么舍得你》，张学友原唱就唱这首歌。我觉得每次我看到他唱这首歌，我都很感动，我想到自己的一些回忆嘛。那所以我就趁着这个机会就。可是我觉得咱们现在生活在21世纪，2015年，说你唱，让现在的观众，像现在年轻人听一个老歌，而且还是用广东话唱，你的寓意是什么？为什么没有更现代、更年轻一点的香港人来登到大陆的舞台上去表现他们自己的声音？也许很多人会认为二十年以前的香港的情歌已经足够代表香港了。这一点我绝对同意。但是我坚决不同意。刚才邱天老师说的非常对，我认为作为一个歌手应该有自己的风格，歌是同样的，但是唱出来编曲往往有不同。我会说我80岁唱这首歌可能会不同，一定会不同，18岁的我可能唱出了那种纯真，但是完全不会了解里面当中的心情。我知道这首歌是上一个世纪的歌，对吧？嗯，让现在的观众，像现在年轻人听一个老歌，而且还是用广东话唱，你的寓意是什么？第一，我觉得我会尊重歌手他自己本身觉得他要唱什么样的歌。那我觉得其实音乐是一个大家共通的语言嘛，对，最重要是音乐里面所表达的感情情绪。那我相信大家应该有感受到安仔的投入跟表达这首歌的那个感觉，对啊。谢谢阿玲，谢谢。在中国之星的这个舞台上面，我觉得我们不要去介意是什么语言，反正他就是用他。好，咁啊，其实呢啲应该系现代学转讲嘅，咁但系都不禁讲几句咧。咁啊，今次喺度咧，好捻激动，又话翻身大陆做嘢嘅，又要死全家冚家铲。咁我哋唔好咁偏激先，即系我哋呢个系一个好捻即系持平猫嘅节目，持平嘅节目嚟嘅，系有碗话碗，有碟话碟。基于事实，热血公民做冚家铲嘅嘢就屌热血公民。OK， 黄毓民做冚家铲嘅嘢就屌黄毓民，萧若元做冚家铲嘅评论就屌萧若元。民主党嗰啲佢乜谂嘢我都照屌。公民黨嗰啲，我去做閪嘅嘢，我先屌，咁係咪好撚持平啊？我哋 ，OK， 咁啊講翻呢度啦，咁大家唔使咁認真嘅。嗱，我睇過兩次，頭先即係我嚟之前睇一次，呢段睇一次咧，我覺得咧嗱，全場嘅觀眾就好開心嘅，聽呢件啊許志安唱呢首《怎麼捨得你》，包括啲年青人 ，OK， 咁廣東歌咧，咁啊大家唔使妄自菲薄，其實最睇唔起廣東歌嘅人咧就係香港嘅娛樂圈嘅啫，特別係樂壇。咁因為點解呢？咁好簡單，我同大家講啊，許志安而家上返去呢個大陸出呢個咩中國歌手咁嘅節目呢，佢分分鐘唔好講佢日往後嗰個情況啦，我哋講過啦，就呢個節目佢無論端端佢都可以即係收幾百萬嘅 ,ok? 咁呢個咩奈奈呀咩回水呀咩意思呀，就算斷咗線就唔使有即刻嗌回水嘅，咁大家即係忍耐下。咁當然你有冇俾水我都唔知啦，如果你有俾水嘅都唔係咁樣嘅，如果收你500蚊咁樣呢，咁唔該你即係退錢啦，係咪先，咁唔知係咪啦。好啦，咁最主要我哋講下呢個崔健嘅態度啦。嗱，呢個崔健呢佢係講咗兩次，就係話你點重要係廣東歌，有乜嘢寓意，大家有聽嘢嘅，佢未必呢一定係屌緊個安仔嘅，佢可能呢係想安憑下安仔口中呢講出一啲屌呢，大家要記得喎，想擦鞋啫，大家要記得喎，係1989年我哋認識崔健啦，係好威呀，綁住紅星一無所有啊，嘩屌你將一代中國屌你都望唔到將來嘅年輕人係咪喺呢個嗰陣時叫做咩官島嘅模式，我認識佢嗰時就係六四嗰時就好綁住紅星，哇唱首一無所有啊！舒服唔係係啊，唔係嗰首係王傑嘅，我啱啱唱咗有國語版，有佢嗰版，兩首歌嚟嘅，係啊咁啊唔同嘅。咁嗱呢個崔健佢咧點樣講都好啦，我哋大家唔使動氣啦。咁大家要搞清楚咧呢啲嘢咧，其實幾持平同大家講，我想同大家講，由許志安揀呢首歌，林憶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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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憶
崔健咁樣講嘢，全部係劇本嚟。係啊，做戲啫。屌你，佢真係傻嘅咩？第二樣嘢就唔叻，中國人，你講一啲屌你老母閪，有啲抽象啲嘅價值，佢就唔叻啫。講到錢炒作節目就梗係叻啦，點會唔叻啫？而家一炒作咪全國微博喺度傳咯，香港喺度搞咯，係嘛？炒興你兩地嘅情緒，但係我哋係樂意嘅。樂見嘅，我翻去仲會同我個仔嘅下一代灌輸多呢啲知識，就好似咧一陣我會講呢個陳永祥啊，點樣同我個女灌輸知識一樣。嗱 ，TSA 咧本來有段片嘅，咁啊，但係我發覺咧，我哋原來好多嘢都未講啦，咁可能片都唔播。喂，仲有喎，記住喎，34619152打嚟講乜都得嘅。封煙啊！封煙，因為點解咧？我想其實我想試下封煙係啊係點樣嘅啫，人哋玩咁撚耐 ，OK 好啦。嗱，呢個陳永祥係咩人啊？你講少少。你講下陳永祥佢嘅排頭咧，應該就係民建聯嘅所謂叫做財務嘅咩咩咩發言人，財經事務副發言人。係啊，咁啊，民建聯咁巴閉咩？有個財經部嘅咩，大佬？成個好似管理香港嘅執政黨咁嘅款嘅。係。講真的，你去得民建聯有得咁嘅排頭嘅，大家心知肚明，你係咩料啦？嗱，事源咧就係佢咧上個禮拜咧喺嗰個立法會度發言啦，就支持係僅好少有嘅支持 TSA 嘅人帶埋個女兒去添。咁佢咧就話咧，嗱，至少喺我身邊嘅家長，全部人係冇係佢女間學校嘅家長 TSA 嘅。OK， 咁呢啲咪賤人咯，賤人之中嘅賤人咯。點解咧？跟住咧，星期一咧，去油麻地官小啦，定乜鳩嘢學校啦，退爆就即刻出個聲明，話佢哋家直情有劃清界線，52% 嘅家長係反對 TSA。OK， 好啦，然後佢今日咧就阿陳永祥咧就出嚟應酬啦，陳仲祥應該係陳仲祥出嚟應酬，咁就或者應該可以表達得好啲，好啊，但係個女係獨立思考嘅，認為冇問題。咁我哋當然對民建聯嘅呢啲咩財經咩發言人，梗係要屌啦，唔撚使講啦 ，OK？ 因為你第一，你唔係講真説話嗱，我哋係認同唔關你民建聯嘅身份事先。你認為係唔需要取消嘅？喂，其實冇問題㗎。作為民主社會真係冇問題。你表達你自己嘅思維，你覺得你個女哇大佬，就算由一年班開始整個 TSA 都冇問題㗎。係啊，冇所謂㗎。係咪先？但係你唔好講假嘢。係啊。嗱，呢個重點啦。咩都係我哋評論每一樣嘢都係要奠基有個事實啊嘛。係啦。你條撲街。講大話，有同加埋個女幾多歲啊？一齊講大話，幾時講到老啊？嗱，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喂，你自己點都好啦，你有乜嘢可能帶埋個靚妹上立法會？喂，而家個靚妹老實講，我諗多多少少而家又唔係太細，10歲8歲。我覺得佢心理有問題㗎啦。喂，俾啲同學又搞又笑，好啦，一定笑你㗎啦。咁 TSA 係一件。係一件咩事呢？咁其實咧，嗱，講真的，我哋好彩啊，我個仔又過咗啦，嚇，我個女都過埋啦，啊，咁嗱，其實嗱，我好公道咁樣講，我要好公道咁樣講，我問翻我個仔，原來我個仔有考嘅，但係佢真係冇操到嘅，所以我根本都唔係好覺咁啊過咗嗰件事。有操噶，我女嗰陣時，大佬最慘一樣點啊？嗯，繼續係一至五，晚晚都超過十用功課，嗯，係咪先？好啦，你咁你平時呢？咁相對嚟講，佢多咗啲測驗嗰啲噶嘛，係關乎啊 TSA 噶嘛。嗯、平時操練咧，你基本上有嗰時，大佬你3、4年班嗰個年紀，嗯、晚晚操到成11點鐘瞓唔到覺噶嘛。嗱、嗯，我個仔嗰度冇操，咁可能每一個學校嗰、那個即係嗰個方法唔同啦，即係點樣對待學生。咁 TSA 咧，其實我簡單啲講啦，就係、是，唉。真係好撚慘啊！有陣時我真係不如啲節目長少少時間，我哋又講多少。嗱 ，TSA 咧，首先咧，我哋就知道佢係唔影響學生成績嘅，啊，亦都唔影響學校評估嘅。咁啊，其實 TSA 一件咩事咧？就係、是、一個全港，我唔撚記得咗上次我哋做節目講過，係評估全港小學生、中學生嘅學習嗰個水平去到邊個 level。咁於是乎咧，上個禮拜咧嗰個教家唔得掂個撚樣咧，佢問我有私事嘅，咁派咗個副手上嚟，個副手就話如果取消個小三 D 即係 TSA 咧，咁去到即係 DSE 嘅時候先考咧，就未必掌握到學生個進度。咁大家搞清楚啦，咁你一聽就明白曬啦。其實呢個咧係只不過係為咗個100萬名個學生啊，小學生啊，即係或者中學生啦，佢哋。嗰、那個學習進度，如果咁樣講咧，咁其實事實上咧就真係唔需要咁多人個個去考
咁甚至乎係真係唔使操，唔使操啊！咁你屌你個球員，其實誒屌你老尾啊大雄，屌你乜叮當，你哋咪去咩咯？跟住咪去做完啲題目哦，原來。即係拉翻個 curve， 原來而家學生咧喺我哋咁樣教育制度底下咧，去到小四、小三就係咁樣嘅成績嘅，你係要了解啫嘛，係唔影響嘅。咁但係點解啲學校係堅決做到最後都係要將嗰啲即係操練咧擺落啲學生度，然後去營造一個佢個教育制度係行得啱嗰件事咧？嚇、就係因為點解咧？啲學校校長佢哋知道喺呢個教育局制定一個教育制度底下。在而家呢個氛圍，佢係不能夠，佢係一定係永遠冇錯。OK， 所以你係要操班學生加去考試，考到個成績，令到佢哋呢班教育局嘅官員都係覺得好 pleasant， 好開心嘅，係合理嘅。我哋推行個教育制度，令到啲小學生或者中學生係咁撚叻嘅。OK， 於是乎，如果你唔去達到佢嗰樣嘢咧，老實講，啲學校校長或者老師自己都唔能夠信任呢個教育局，佢哋所講嘅係唔會影響你個 banding 啊、資助啊等等，佢哋唔信，於是乎咪操學生，甚至乎好似你個女要做功課咯。咁你啲學生咁啊點啊？一方面要做自己嘅功課 ，OK， 一方面咧又要去搞嗰啲TSA， 咁啊冇得玩咯。一定多啲嘢整噶啦，咪多啲嘢整咯，咪多啲嘢做咯。你學校。你教育局咁整咁嘅遊戲規則出嚟，佢學校有冇可能會抽離啊？絕對唔會噶嘛！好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咧係要高度譴責張車咧，好簡單啦。嗱，呢一單嘢就你民主黨嗱有封煙，但係等一陣啦，我七點半先開放嘅。我哋總言之咧，就冚家產之中冚家產民建聯呢、這個撚樣得三廿零四廿歲，屌你老閪喪心病狂！老實講，你衰乜撚嘢都好，你自己政治理念點樣都好，就冇理由帶個女出嚟嘅。你唔使講，亦都冇理由講假説話嘅。咁另外一單嘢咧，一陣講嚟講埋少少水咧。今日嘅新聞就係上個禮拜啊，香港足總咧就竟然係獲亞洲足協頒發年度最佳發展成員獎喎！哇，真係屌你老尾，我好撚～好撚詬異喎！餵你講下你熟足球，點解香港足總有幾撚巴閉啊？阿霍振廷去領獎添喎，獲得亞洲足協去頒發呢個屌你最佳進步獎。話事話，我真唔知佢準則去到邊度喎。你只可以講就話咧，香港隊係大熱香港足球總會啊！我覺得係咁啊，因為講真，你呢輪所打嘅世界盃外圍賽，你成個香港隊嘅表現，俾人覺得你真係零舍唔同之前噶嘛，俾人表現出嚟，你成個香港隊個格局，或真係打到嗰個風格出嚟噶嘛？你記住一樣嘢喎，你成個香港有幾多資源係去支持成個香港隊，係完全冇啊！我覺得就算你係香港足球總會都係撲街冚家產嚟噶嘛。啊，絕對係啦。係咪先？係唯一叫請到個好教練咯。係啊，所以你話攞到呢個獎，我覺得都幾奇怪一樣嘢嚟咯。冚家產，屌你老母！大家又記得嗱，首先啊攞得好奇怪啦，第二出嚟代表攞獎嘅仍然係呢個中間分界啦。你嗰啲唔使講啦。但係仲記唔記得有半年定一年前啊？屌你老母！阿梁振英啊，呢個六八九佢講咩啊？又話咩體育節目唔能夠提供嗰咩經濟嗰個效益？屌你老母閪咪垃圾咯！好講埋少少先，可能留翻聽日先講啦。OK， 我喂想講下網絡廿三條。嗱，網絡廿三條就又嚟啦，我就唔明啊！而家已經吹風咧，泛民主派咧就大部分咧會投棄權票，咁樣咧我自己睇翻啲文章啦。咁其實呢個再嚟嘅網絡廿三條咧，就同上次被民主派否決嘅網絡廿三條咧，係並無乜嘢特別嘅修訂嘅。咁只不過係咧，因為而家咧好多人 lobby 啦，即係咩包括下千福啦，咁好多嗰啲咁嘅電影公司啊、唱片公司咧去做呢件事，咁於是乎咧，阿夏千福又話我哋咩向落後人哋幾十年啦，就話要過呢個網絡廿三條，咁唯一嘅嘢咧就係有一個咧好撚大鑊啦，就係話佢咧就會豁免係乜嘢咧？豁免嗰兩條咧就係一個非商業性。同埋非大規模行戲房嘅行為條款嗱，咁即係話咧點樣咧？你二次創作係冇問題嘅，佢最擔心係二次創作啊嘛。咁於是乎我哋好似俾佢過喎，但係你其實呢啲條例都係寫得真係好撚好模糊嘅。其實嗱，你譬如話我改隻歌啦，嗱二次創作冇問題喎，我擺上 YouTube
二次錯就冇問題啦，唔使驚啦。點知好撚過癮，屌你老母，屌你老母，好多人覺得好撚好聽，收好撚多廣告。咁呢個係咪商業性啊？我如果係咁，我就中咯，刑事咯。OK， 咁如果係咁樣嘅，我唯一最徹底，我咪唔好改咯。好啦，咁如果你話非大規模戲房嘅行為條款，即係你大規模咧，就係、是可能會觸犯刑事條例啦。咁點為之大規模？又點為之小規模呢？嗱，呢啲又係完全模糊嘅。於是乎咧，上次嘅立法會咧拎起呢條網絡廿三條嘅上嚟咧，就全部就否決佢啦。但係而家咧，嗱，我哋所知道咧，包括呢個公民黨啦、民主黨嘅準備投棄權票，而棄權票喺我哋而家呢個立法會制度底下係將會點樣呢？就係咪即係等於否定啊？嚇，梗係唔係啦？棄權票去話表達你嘅意見喎。咁好啦。又數夠票過，咁啊！暫時而家所知道咧，就淨係得個黃毓民咧會入903項拉布式嘅修訂。嗱，大家又要留意啦，睇清楚究竟唔好話我哋話啦，因為我希望嗱，而家520幾人啦，連埋 YouTube 就又唔止啦，已經係多過俾錢我嗰啲人嚟聽節目㗎啦。OK， 咁我希望咧有啲未付費嘅，當然最係嗰啲要付費啦，介紹多啲人聽咧。嗱，又唔好話我哋唔好鬧佢住先，你又睇住呢條網絡廿三條，就講今日嘅。看住呢條下次高鐵嗰個撥款封頂撥款啊，所謂嗰班泛民議員，所謂民主派投乜嘢票？嗱，建制派我哋冇期待啦，唔好話我哋成日話佢係咪追當住佢。OK， 好啦，咁啊，另外今日有食水啦，食水講唔講多少啊？都其實冇乜嘢講噶啦，你反正就唔使講。驗到出嚟話水塘啲水有問題，綠色和平係咪先？係。仲有好搞笑一樣嘢喎，其中有三個嘅水塘入邊咧，佢主要嘅水嘅來源咧就唔係來自天然嘅，即係唔係落雨嗰啲收集嗰啲，係主要就來自大陸嗰啲東江水。佢都要儲噶嘛，東江水儲香港。東江水儲埋嗰三大水塘，而呢三個水塘嘅超標係特別犀利嘅。嗯，我覺得你香港又冇一個標準。你而家講緊係致癌物喎，大佬。係啊，除咗致癌之外咧。佢係破壞你個新陳代謝啊嘛，呢個先危險啊！你最慘你冇標準。嗯，咁啊真係含得撚在味。含得撚噶啦，真係。好嗱，飲香港啲人話飲香港自己搞啲水，又話致癌物，咁當然儲水就更加嚴重啦。係啊。屌你飲大陸嗰啲水又話含鉛，屌你老母閪！而家飲香港即使呢個水塘啲水，我相信就會致癌物加含鉛。屌你老母咁你真係你話香港人你話幾撚慘啊？喂！同埋你啲錢啊，你唔好以為啊，你生出嚟啊，屌你老母臭閪，你真係誰也沒有比誰人強啊！你生出嚟呢個社會，你由細到大讀書，可能係有好多人資助你，你出嚟做嘢，出嚟講嘢，出嚟做每一件事，去交税，甚至乎唔交税，你交緊租，每一樣嘢都係幫助呢個社會向前行，應該有人同我哋好好咁守護我哋嘅即係生活安全啊！咁結果而家連飲啖水都咁樣，而最後咧，根據上個禮拜嘅選舉啦，啲鉛水重災區啊，全部選翻去建制派添啦。咁你真係只能夠講，即係含得撚橡皮糖啦，冇辦法啦。抵乸死啦！咁啊，呢樣嘢當然係因為嗰幾個選區都係一啲新移民，即係新香港人多啦。你知嗰啲香港人都係真係笨撚柒噶啦。好啦，咁啊，而家時間差唔多啦，咁跟住我哋就會去到我哋最做咩要講先？我哋就啊，今日係有啲甩漏啊。第一日體諒下啦。講唔講下呢個高比拜仁退休啊？我冇乜興趣喎。冇乜興趣喎，高比拜仁退休啊？嗱，咁樣咧，嗱，準備咧，大家咧就可以準備打電話入嚟啦，講乜都得嘅。我對曼聯降班就要講嘅。曼聯啊，而家都好似 hit 住阿仙奴喎。係咁意啦，大家打和。咁啊，幫我哋唔講啦。咁啊，陸陸續續咧，咁啊，但係即係趁住而家幾分鐘咧，係咪有封煙啊？我哋就7:30開始接。咁希望我希望咧，唔係我希望嗰啲煙雞啊，或者我哋而家見到咩阿 Roy 啊，嗰啲啊 Tommy 啊，或者菠蘿啲啊，全部可以打封煙入嚟。你話屌柒人都得嘅，係乜都得嘅。係啊，咁你打上嚟。我哋趁住咩？我想講下今日古德明嗰篇文章喎。喂，播古德明篇文章，大家一齊屌下。係啊，係啊，係啊，一齊睇下。嗲兩句啦，呢冚家產。嗱，可以啊，可唔可以啊？播古德明嗰篇文章出嚟，嗱，大家睇下電腦啦。嗱，古德明係我中意嘅作家嚟嘅，中英文俱妙。嗱，佢啊今日就寫一篇叫《熱血公民》嘅文章。嗱，去年6月，我寫咗一篇湯家驊、黃楊達、
請黃洋達的所謂熱血公民組織咧，就將本土民主啊，我唔讀讀咁慢啦，建立城邦嘅口號付諸行動啊，真係唔好聽我講字啦。咁但係假如行動咧，就只係咧我嚟攻擊呢個維園六四晚會，呼籲抵制七一反政府遊行等咧，用心係乜嘢？我只希望我揣測有五咁樣咯喎。跟住佢嘅意思就係我嘅希望當然落咗空啦，因為喺剛剛過去嘅區議會選舉入面可以說明一切。嗱，今次選舉咧，熱血公民就派咗六名代表參選，五名都係去到有民主黨喺朝派爭持激烈嘅選區，更説一次。咁全港選區有400多個，其中有70個選區係並無對手，自動當選。熱血公民唔同佢哋爭，就偏偏去打民主黨，咁啊成為朝派嘅秘助。嗱，呢個事實咧，就邊度係佢嗰支打倒共產黨嘅旗幟所能夠遮掩㗎？喺屯門樂趣區咧，何俊仁啊1736票，熱血公民啊391票，喺富麗共產黨嘅何君瑤就2013票當選。咁何俊仁2100年啊帶動民主黨嘅背信棄義啊，咁啊但係咧支持當局嘅民主倒退方案啊，我係第一個人起而不伐嘅。咁啊而家但係最近5年咧，何俊仁嘅所為咧就未見再為民主大燈。至於何君瑤算了吧，反正熱血公民已經得其所哉，中共嘅功勞簿上面就可以多記一功啦。中文大學政治同行政學系高級講師講，熱血公民似乎要追擊民主黨多於要贏得議席。蔡子強錯了，他說民主黨應該改為民主派，似乎兩字也應刪去。即係顧德明嘅 conclusion 咧，就係熱血公民是要追擊民主派。OK， 咁啊，顧德明嘅呢篇文章翻嚟啦，咁啊，喺今日《蘋果日報》嘅即係顧德明嘅專欄入邊啦，嗰個東拼西就度講啦。咁啊，嗱，顧德明係一個尊重嘅人嚟嘅。咁但係咧，我真係覺得好，你都好和你非非喎，好撚奇怪。喂，呢邊係乜撚嘢文章？究竟屌你老母係佢可能同黃洋達，我唔知佢同黃洋達有冇私怨啦，同熱血公民有冇私怨啦？係純粹用學理選舉嚟分析，你簡直係離撚曬譜。嗱，佢最想表達嗱，成篇文章我哋睇文章咧，係表達一樣嘢嘅啫，就係、是、熱血公民追擊。嗱，佢話中共功勞簿上面咧係共產黨派落嚟嘅，或者係收過共產黨錢。OK， 好啦。咁啊，中共個功勞簿入面咧，會唔會有熱血公民嘅名字？我又唔夠膽擔保啦。但係我淨係知道黃洋達咧，今日仍然係俾律政司咧就要求法庭要去判監嘅。OK， 喂，投共就投到咁撚有型，要坐監嘅。阿黃毓民就考慮下個禮拜又話要點樣啊？又話要去689打六襲擊六八九嘅。好啦，我哋首先講翻嗱，顧德明佢呢啲咧，嗱，佢呢個論據咧就好多人會講，喂，咁多選區，點解你唔去嗱？參加人哋嘅選區要去追擊民主黨啊？嗱，呢個係一個選擇嘅問題，我想講。嗱，文森，如果要你係要贏得議席嘅，你係想贏得議席嘅，就梗係似乎去追擊嗰啲自動當選嘅區比較容易同埋合理啦。OK， 但係你如果唔係要贏得議席嘅，我就要去懲罰民主黨，因為背信棄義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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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OK。喂，咁啊好清楚嘅啫喎！我如果喺呢件事上面，如果我掌握唔到，大家可以 correct 我。我唯一覺得熱血公民做得唔夠好嘅就係唔夠清晰，就係、是、我係去搞佢，我就係追擊佢。佢應該由頭到尾貫徹始終，咪追擊佢咯？有乜問題啊？2011年人民力量有冇追擊佢啊？講撚到明話去解救佢添啦。只不過係而家換一個說法，就係阿大舊話，因為經過2012年嘅立法會選舉之後，人民力量係得到人民民主派係得到民主黨啊，係得到人民嘅授權再入議會，所以咧嗰件事已經係 over 咗啦，因為人民授權咗俾佢，我哋就唔能夠追擊佢啦。屌你諗呢啲咪 bullshit 咯？佢有咁嘅態度，大舊我哋同佢都熟悉啦，唔緊要。但係 bullshit 個 bullshit， 第一。係嗰啲人民授權俾佢啫，唔代表曬全部人民啦。代議政制嘅爭議都唔係咁樣啊嘛。第二就係、是，喂，屌你老母！如果講授權，有咗授權就唔屌得嘅。咁民建聯我都唔屌得啦。民建聯都好多人授權佢入去立法會。好撚多。咁我哋應唔應該追擊民建聯咧？請問。係啊，好撚簡單嘅。以你嗰個邏輯，係佢謬論。係咪先？咁好啦，我如果認為熱血公民就係追擊得唔夠深，你話至於好啦，又係用嗰個界票論嗱，追擊同界票係兩件事嚟嘅。我夠膽講。你鄭松泰就梗係戒唔撚到啊何俊仁啲票啦，點戒啊？咩叫戒票啊？條你龍冇難翻係 Barry， 而家走出嚟選舉，屌你選咗個立法會議員，然後突然間屌你老尾呢個撚樣，屌你老母客家佬又走出嚟，
屌你老母戒鳩我！嗱，呢個戒鳩，相同立場，行為差唔多，呢啲叫戒票。如果我屌你老母攬翻去，喂 Barry 出嚟選新東呢、這個普選，屌你老母係死鬼司徒華翻山走出嚟同我選，你唔能夠話佢戒鳩我票啩？係咪先？我都唔能夠話佢戒鳩我票啦。狗屁不通啊！呢叫做屌你老母係老實講，一個唔啱中一掂一掂你個民主派咧。就叫撚做係屌你乜收共產黨錢！我哋眼見嘅收共產黨錢嘅人就要俾共產黨追擊，俾人告。屌你老母閪！冇收共產黨嘅錢嘅人就屌你入中聯辦同人傾偈，呢個係咪事實啊？乜嘢嘅邏輯？屌你老味垃圾咯！呢啲咪所以你呢個叫古德明，你食蕉都得啦。喂，我發覺我好撚大鑊喎！如果我日做兩個鐘頭呢啲節目，我真係命都短幾年嘅喎，唔啱掂喎。其實我係有時話唔係話。真係持平嘅，唔係你可以批評每一個人，問題做人最緊要公道兩個字啊嘛，係咪？唔係你都唔係奠基個事實，黐狗線嘅，噏得出就噏，難為你所謂呢個咩有個小有個俾你唔係喎，而家喺民如果而家冇講民主黨先，用就算用翻古德明嘅邏輯，如果民主派再係咁樣思維掃餐，不善不即係不思進取嘅話。追擊民主派有何不可？天公地道啦，大佬，唔係就唔理同佢講乜嘢。你民主黨想當年走入中聯辦，今時今日咁多年啦，有冇講過一句説話先？嗱，呢個咧亦都係我哋節目咧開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哋要企翻我哋個 stand 個平台喺度啊。喂，你記唔記得當年咧，我哋萬幾人淨係去圍呢個差館啊？萬九幾人，人民力量，人民力量領導。係啊係啊！你我夠膽講，我諗我話嗱，你喺度啊，你都係人民力量嘅即係成員啦。當其時，即係我哋支持者啦，起碼係。喂，當其時十居其九十九都係痛恨呢個民主派或者民主黨恨鐵不成鋼。係啦，白鴿黨啦。於是乎先出嚟。當然啦，好大程度。咁最後咧，而家人民力量就唔好話拖佢哋啦，但係起碼有一定嘅合作空間啦。咁亦都令到啲支持者就離開咗咁樣。離他而去。係啊，咁你去到今時今日，你竟然仲要同民主派、民主黨講説話？講真啦，陳雲都好撚貓啫嘛，佢只不過係話懲罰佢哋，希望即係頭先我哋第一次講過嗰樣嘢啦。如果唔係嘅，你點樣含淚啫？係絕對冇得含淚，同埋你要去，我話俾你聽。我睇有冇錢嘅啫，如果唔係嘅，有啲人老實講，我解搞鳩你啊，梗噶啦！你話點解你唔去搞鳩陶錦新啊？因為佢已經其實佢哋嘅唔去搞鳩啊，黃成志，因為黃成志出咗嚟唔係你所謂泛民嘅人，你搞泛民你就有罪，有冇搞撚錯啊？我希望多啲後生，佢青年新政又好，乜都好，乜嘢人都唔緊要，就算係建制派嘅，都揾啲後生仔換撚曬呢班老鬼講。其實我哋就好清晰嘅、啊，真係好清晰，因為我哋經過咁多年。睇咗佢哋嘅所作所為，邊有如果邊有錯啫？如果民主黨唔死，就香港死。你唔好話民主黨，非常清晰。除咗民主黨，你李卓人，你再選李卓人有咩意思啫？又係仆街。你再選何秀蘭有咩？又係仆街。唔好話仆街先，佢哋做嘅嘢就做曬俾你睇，佢哋係咁噶啦，係咁多啦。屌你，係咪要換人啊？哦，一換人就係鬼，咪係咯。屌你老母閪！新人後生嘅你參選。就話破壞你個飯碗啊！唉，嘥氣啦，休息一陣，翻嚟聽電話。唉，垃圾。